使去酒吧，喺屋企就可以做調酒師嘅，我第一時間就會諗起喺香港嘅一個項目何文田天柱。香港咧有好多豪宅嘅地方嘅，何文田咧亦都係我哋好傳統嘅一個老豪宅嘅地段嚟嘅。我哋喺天柱呢個項目裏面咧，同業主溝通過之後咧，原來我哋嘅業主咧係有飲酒習慣嘅喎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刻意咧去幫佢打造咗一個酒吧咧，就喺佢屋企嘅入門口嘅位置。由於一少少風水嘅問題啦，咁我哋係要做一個屏風。我哋同風水師傅夾咗之後咧，原來風水師傅咧就唔需要我哋做一個實常嘅屏風嚟嘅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喺天花板咧掉咗落嚟一啲弧形嘅不鏽鋼喺度嘅。咁其實咧嗰個咧交錯咧，我哋就好似做咗一個屏風咁樣。一入大門咧，我哋會見到咧金色嘅天花板。喺飯廳嘅頂部咧，我哋放咗幾支好靚嘅吊燈。喺餐廳嘅背脊咧，其實我哋會見到一張好大嘅掛畫。而喺牆身，我哋亦都放置咗3支好特別嘅壁燈，我哋營造翻一個餐廳嘅氣氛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原來後邊咧亦都係一個暗藏嘅門去通往我哋嘅媽咪房喎。喺主人房嘅設計裏面咧，我哋同業主傾完之後咧，佢希望唔會咁普通。咁喺呢間房咧，我哋咧就做咗一個主題，就係森林之王。咁點解係森林之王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喺森林裏面嘅時候咧，夜晚咧就好黑，但係日頭嘅時候又好光猛。正正咧呢一個橙色咧就好似日頭咁樣。當我哋熄晒燈，我哋就會變咗一個黑色嘅森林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主題嚟講咧，當時我哋做完出嚟咧，其實業主都覺得非常開心嘅。